台灣乜嘢最多？一定就係夜市、街頭美食啦。喺西門町裏邊有條街，間間鋪都係人山人海，樣樣嘢都想買幾袋。謝謝你。咁啱啱咧都去買咗呢個好出名嘅王子薯仔芝士，超多芝士啊！好好食，好肥，好流，好正。附近嘅誠品生活，仲有我打卡嘅 Let's Station， 好靚啊！覺得真係名人件衫咁啊！有斬喎！從機場到而家咧，我都覺得係服務非常之好啊！而且咧好有禮貌。雖然今日冇 QQ 咧咧咩鋪奶茶，但係50嵐奶茶店喺台灣開業都有將近30年。佢啲珍珠咧煲到勁腍啊，跟住一咬落去咧，好似啲黑糖咧溶喺個口裏邊咁樣，超正。同埋佢嘅價錢都唔貴咯，我記得好似係中杯咧就50蚊台幣。講到台灣日用特產，梗係少唔到面膜同埋 con 啦。呢間寶雅咧可以一次過買到爽啊！左睇右行，足足2個幾鐘都唔捨得走。咁喺 Pop Mart 呢度咧，呢個徽章咧就係台灣限定嘅。哇！西門町呢度咧真係越夜越熱鬧，咁咧令我非常之期待聽晚、後晚其他嘅夜市。今日早上咧帶咗琴日買嗰副 con 啊，真係咧又靚又醒神，真係好誇張。呢度應該係附近最多人食早餐嘅地方。小籠包、蛋餅啦，同埋一個係黑芝麻嘅豆漿。雖然賣相平平無奇，但係實質暗藏玄機。小籠包餡滿爆汁，芝士蛋餅酥香入味。佢個餅嘅外層咧，好似嗰啲手炸餅